各位，維港口腔作為香港同埋本地嘅知名牙科品牌，我一直都有留意到佢哋呢幾年嘅資訊活動。除咗牙科專業服務之外咧，佢哋一直都堅持地投入呢個慈善公益，喺深圳同香港兩地咧做咗好多實實在在嘅惠民活動。佢哋嘅活動舉例係乜嘢呢？香港盲人輔導會啦，舉辦呢個維港健愛戀萬家嘅慈善活動啦，參與香港齊撐照顧者啦，贊助新城慈善羽毛球賽啦，以及走進呢個社區舉辦呢個健康講座同埋呢個書法班啦，定期舉辦同顧客一齊唱歌嘅維港之星 Party 啦。呢啲活動咧，全部都係好有愛心、好有社會責任感嘅。各位，今次維港口腔係得到金光華美術節官方嘅邀請嚟到現場咧，係替大家服務嘅。呢度咧，除咗有禮品派贈之外咧，仲有免費測量呢個血壓啦、口腔諮詢啦，仲有咧佢哋會現場煮湯圓嘅喎，同埋棉花糖，真係好貼心㗎。作為一個香港人，我好欣賞維港口腔呢種踏實嘅精神，回饋社會。佢哋唔單止幫助各位解決咗牙齒嘅問題，更加想幫助大家建立食得開心、要識得愛護牙齒嘅健康理念。我俾個 like佢。